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日要講嘅就係呢隻殺戮死神啊 Killer Deathsizer 啦，咁就係大藍喺神世代用嘅機體嚟嘅。咁死神就應該好多人都聽過噶啦，咁始終頭嗰兩隻死神就因為太勁啦，咁就入咗殿堂啦，咁到今日都未解放翻出嚟啊，係啦。咁就係點嘅呢？隻死神拆開啲件講下啦。咁今次呢隻殺戮死神就明顯偏重心啦，今次係啦。咁左邊呢三塊印就可以進行一個連打擊攻擊啦。咁右邊呢塊印就黑色呢把刀呢，一打中咗對手，藍色呢個滑動嘅刀呢，就一嘢即係跟住一齊打落嚟，咁就變咗一下子就可以做到一個二段攻擊啦，就令到對手承受2次嘅傷害嘅，係啦，一下子咁個鎖都係硬嘅，係啦，硬嘅3格半咁4格左右啦，咁都係硬鎖嚟嘅，咁但係就見到呢度空心嘅，呢度空心嘅，咁所以拎起上嚟係好輕嘅。咁2V啦，咁2鐵就撒旦嗰嚿鐵，咁係耐重心唔多講啦。咁跟住 free frame 就係武神個 frame 都唔多講，係啦。咁跟住 Hunter 就佢係點樣 ？Hunter 呢個底就係第2粒全屏障加底啦，咁就比 X 底就細好多嘅，嗰個逐漸咁就係大概係 A 底嗰個逐漸嗰個闊度嚟嘅啫，咁所以變咗係冇咁暴走啦，變咗係可以喺個盤中央嗰度咁樣進行一個連擊啦，咁同埋冇咁容易衝出去啊。係啦，咁就這樣子啦，咁磅個重先，係啦。咁攻擊環係幾多呢？咁就8.8嘅9嘅，即係輕過某啲2代攻擊環，好似奧丁啊、聖劍啊咁樣嘅。咁所以呢亦都係神代裏邊最輕嘅攻擊環嚟嘅。咁重量上真係佔唔到優勢嘅。咁上一代幽暗死神都係咁，但係幽暗死神憑住佢好靚嘅形狀，咁就成功進入殿堂啦。咁呢隻就好明顯唔得啦，係啦。咁嚿鐵同 frame 加埋就23.5啦。咁係啦，2鐵都未磅過嘅，因為始終咁係幾多呢？2鐵就係21嘅啫。咁軸心啊，係啊，軸心就6 gram。咁成隻嘢裝埋一齊係幾多呢？咁就38.3嘅啫，都係好輕嘅。咁你諗下，教到啲人騎到 best 呢啲，真係上次都講過啦。因為 H 鐵佢冇得再裝部件，所以個重量限死咗。咁換咗嚿重啲嘅鐵都過咗呢隻死神嘅啦。咁就證明呢隻死神嗰個攻擊環嘅重量真係好輕，係啦。咁至於死神嗰個攻擊環，今次點解冇咁勁呢？定係甚至係唔勁呢？咁就實測下就知㗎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即刻去對戰。
實測完翻嚟啦，咁隻死神就真係一言難盡啦，4隻字講晒。咁就頭先攞咗嗰3隻機體咧，都出晒名係爆爆王啊，或者呢樣搞唔掂，嗰樣搞唔掂嘅東西嚟噶啦。咁就打護靈就爆唔到佢啦。咁竟然俾隻護靈係不停咁撞兩嘢啊，冇啦，因為死神今次唔平衡，咁太輕就變咗攻擊力真係冇乜嘅。咁跟住再加上佢呢個刀，呢把刀太細啦，係啦，太細啦，咁攻擊力真係唔高嘅，係啦，唔高咧，咁就變咗佢攻又攻唔到，持久又唔可以好似上一代咁打持久防禦，咁所以就變咗一個東不成西不就嘅攻擊環啦。連飲物獅王都淨係磨散到一次，跟住係啦，我都冇諗過獅王可以贏到佢啊，係啦，咁就真係嗰下係有啲吐血嘅，我覺得係。咁就真係好可惜嘅一隻死神啦。咁我覺得設計幾失敗嘅，係啦。咁就真係嘅，因為佢唔平衡就已經冇咗持久力啦。咁但係又唔夠重，跟住嗰把刀又太細，咁攻擊力又冇啦。咁攻擊持久力筆都冇，咁其實就真係唔知出嚟做咩好，得個靚字。係啦，咁就跌咗落一個谷底啦。咁呢隻死神就係啦，咁。跟住2V就冇乜特別嘅啫，咁都冇乜嘢好講，係啦，咁係啦，耐重心咯，唔好令到隻死神太煩咯。咁但係亦都某程度上限制咗隻死神啊，係啦，咁就佢因為個重心太耐咧，咁佢跑唔喐啊，係啊，令到隻死神真係跑唔喐咧，跟住所以佢一直都喺個中央嗰啲位置度等死咯。係啊，等死咯！咁佢本身係諗住做連擊噶嘛，咁 HN 底本身都係呢個功用嘅啫。咁但係配上呢個死神面咧，咁佢因為發咧，咁佢又走唔到去邊啦。咁攻擊力又唔夠，咁你就算喺中間磨啲持久型都淨係磨得晒混沌呢啲嘢。有乜獅王4次淨係磨得晒一次咁，係啦。咁你見到隻死神轉起上嚟係好靚嘅，咁但係真係唔勁咯，呢隻係啦，就好可惜咯，係啦。咁因為重又唔夠重，持久又唔夠持久，攻擊力又唔夠，咁樣就係一隻真係乜都冇嘅死神咯，係啦，乜都冇咯。咁成隻其實冇乜可以真係落到場嘅部件，咁真係自己喺屋企玩好啦呢隻，係啦。雖然我覺得個樣係幾值得收藏嘅，因為今次嘅死神明顯兇狠好多啊，感覺上係啦。咁但係兇狠還兇狠啦，咁即係死神都係即係原裝嚟講，咁真係我覺得係喺神代算係 CP 值比較低一啲嘅陀螺啦，係啦。咁就亦都唔夠以前或者之後嗰隻虛無死神啦，咁所以都冇辦法啦。呢隻神代嘅死神就咁樣俾大家韞咗喺屋企啦，係啦。咁就條片嚟到呢度啦，咁睇下有咩陀螺可以再介紹先。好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